係咁啊！介紹呢度咧就係大運站，咁咪3號線咧係會嚟到呢度。咁而如果係要接駁14號線同埋16號線咧，就喺呢個站度咧轉車。咁但係佢3號線咧就喺樓上嘅，即係都成即係嗰個樓高咧都起碼6樓咁高啦。咁但係咧佢就分咗3層，咁就喺3號線就要即係搭電梯咧落多2層咧先嚟到咧係14號線或者係16號線咧係轉車嘅。咁嗰個樓面咧係相當之高嘅，咁所以個空間咧嗰個都好闊落嘅。係咁而咧啱啱就有一班車到啦，所以就即係人頭湧湧啦。咁但係因為地方大咧，就都冇話好逼夾啦。咁同埋呢度都幾光猛啦，因為佢個背景咧全部都係用白色啦。咁同埋咧佢亦都採用咗呢個採光啦，即係天花板度咧有玻璃咧就顯得咧唔係話好暗啦。舊式嗰啲地鐵站咧比較暗嘅，同埋比較窄嘅。咁呢啲新式啲嘅地鐵站咧就純白色啊，咁即係顯得咧比較光猛啦，同埋冇咁殘舊咯。咁都呢個都係屬於大站嘅，應該比江夏北嗰個仲要大。咁而主要都係接駁去14號線嘅去沙田啦，同埋16號線嘅田心啦。咁深圳咧都有個地方叫沙田嘅，咁係經14號線咧去嘅。咁而家咧就啱啱有班車到啦，就轉車時間，所以有好多人喺度唔同方向喺度行啦。咁呢個就係大運站啦。咁你可以睇到咧，就係主要都係去14號線、16號線。咁喺牆嗰邊咧都有晒嗰啲每一個站嗰個名啦。咁就都叫清晰啦，嗰個指引。咁都係都算設備齊全嘅呢度。咁咧就介紹呢度，我係常駐深圳嘅香港人 Stephen。